起咗步啦。好啦，第8場嘅賽事，第一線道香港仔合和龍，第2線道係南丫北娛樂龍，第3線道嘅係九南澎湃龍嘅。好啦，咁啊望出去亦都哇好平排喎，3手龍舟都。咁啊差唔多啦，都去到一半嘅路程啦。但係我哋都仲係未睇到邊一艘龍船係比較領先少少喎。冇錯，冇錯，呢三手龍舟就好平排啦，今次就見到3號線就略為領先少少嘅，咁啊2號線亦都追緊上嚟嘅娛樂龍，哇3隻相當平排啊！哇！喂，小心閘水，閘水！